Chelsea， 眨下咧我就同媽咪去旅行啦。話說咧，每次去旅行之前咧，我都會好忙，因為咧就忙住整指甲啊、剪頭髮啊，同埋做 facial， 仲有眼睫毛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去旅行嘅扮靚心得啦，同埋扮靚分享，再加埋咧2間福岡酒店嘅開箱。咁每一次去旅行咧，前2個星期我都會好忙，因為就要預約整指甲啊、整頭髮啊，跟住仲要做 facial 同埋整眼睫毛。咁咧上個星期6咧，我就已經剪咗頭髮同埋整咗指甲啦，一次過做晒。2間咧都係我幫襯咗幾年嘅鋪頭嚟嘅。咁整指甲咧就喺旺角整指甲啦，我係由結婚開始嗰啲指甲咧就係由呢個美甲師 Rainbow 開始做噶啦。咁佢手勢非常之好，佢係1人工作室啦，所以 booking 咧都比較 full 啲。咁大家如果想整嘅話咧，就記得盡早去 book 啦。咁第2件事咧就係剪頭髮啦。咁剪頭髮咧，我同師兄咧都係去同一間嘅 salon 嗰度剪嘅，就叫 Blue Salon。佢哋咧就係灣仔嘅鋪頭嚟嘅。咁而家最近就搬咗鋪啦，由地鋪搬咗去樓上鋪。咁咧如果係想剪嘅話咧，都記得盡早 book 位。髮型師 Kevin 咧係非常之細心，染髮啊、拉直啊，同埋我呢啲咧都係佢幫我剪嘅，就比起以前剪頭髮咧就更加有層次感，就夾捲髮咧就會再好睇啲啲。咁剪完頭髮之後咧，我就會順便咧去灣仔電腦城度就買先卡。咁咧話說咧，我哋係試過好多張卡，有 sponsor 嘅有，自費嘅有。其中咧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張，呢個係全自費嘅，冇廣告。咁咧佢呢個咧，我哋去好多近郊地區或者係偏遠少少揸車嘅地方咧，都收得超級好。之餘咧，佢仲要係冇限量嘅，咁就係5GB任用咁樣。我有試過咧喺九州之旅有用過啦，同埋喺東京之旅都有用過。咁又去唔同近郊嘅地方，無論係草千里又好，又或者係富士山、河口湖、山中湖嗰一帶咧，都收得非常之好。咁呢個係灣仔電腦城度買嘅鋪頭，咁佢就係130蚊一張，130幾蚊啦。咁佢咧有5日、7日、9日咁樣揀嘅。咁我哋今次去6日，咁佢又冇6日嘅卡揀，咁我唯有就買咗7日嘅卡。咁當然啦，你 online 你都可以買得到嘅，咁你就可以 search 翻呢個係新包裝，舊嘅包裝就係同呢個有少少唔同，大家留意翻啊。咁今日咧就係臨出發之前咧最後一個禮拜6，咁我朝早咧就約咗做眼睫毛，跟住晏晝咧就同媽咪一齊做 facial。好，眨下眼就嚟到我整眼睫毛嘅鋪頭啦，叫 Dear Goddess。咁咧係位於新蒲崗嘅，咁好簡單啫，搭地鐵嚟到鑽石山咧就可以通過 A2 出口，咁就咧穿過商場之後咧，沿住大家直行，大約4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嚟到呢度工業大廈噶啦，跟住呢度環境超舒服，咁就係2張床啦。咁就如果你係大家可能聖誕節啊、情人節嘅時候或者新年咧，就記得早啲 book 啦，因為咧都比較 full booking 嘅。咁就係呢位就係店主啦 ，Hello， 店主係非常之好人。咁咧同埋大家睇下咧，其實佢正價收費咧都唔算話好貴，你圍起可能500蚊內就有啦。但係我就會覺得好 long lasting。Compare with 咧，我之前有整過嘅其他眼睫毛店咧，咁就呢間咧就可以 last 到至少1個月，係有陣時就好啲唔出眼界就個半月。同埋咧有一樣嘢我就係去旅行必買咧，就係呢個專用卸妝棉。因為咧如果你咧整完眼睫毛之後咧卸眼妝攞化妝棉咧，好多時都會勾毛毛嘅，咁就好難再搣翻出嚟。但呢一款咧就唔會勾毛嘅，咁就係非常之好。咁我每次都會買。好，咁啱啱咧就整完眼睫毛啦。咁其實咧需時大約個半鐘至2個鐘啦。咁如果你係需要卸眼睫毛嘅，即係你之前咧係有喺第2間鋪頭植過，跟住再過嚟整嘅話咧，就要預留鬆啲時間，因為卸眼睫毛咧都要啲時間。咁我今次整呢款咧就係 Double Y 啦，咁都係平時我整開嘅款式嚟嘅。咁因為我隻眼咧就偏細長少少，所以 Double Y 呢個咧就會有圓眼嘅效果，同埋咧我而家咧係冇搽 eyeshadow 啦，亦都係冇畫眼線嘅狀態嘅。咁你整咗眼睫毛就唔需要搽 mascara， 所以你平時去旅行嘅話咧，咁就會係朝早化妝咧，又會再慳啲時間。咁而家咧就去中環會合媽咪，跟住一齊做 facial， 咁就完成我呢個去旅行之前扮靚嘅時間啦。睇下媽咪到咗未先？咦，見到啦，喺度。Hello。哇，好聰明嘅，俾地址你就揾到。OK， 咁今次咧就嚟到 Est Clinic 呢度做 facial 啦。咁之前咧我都有做過佢哋保濕嘅療程，效果咧都非常之顯著嘅。咁咧想改善咧包面啦，同埋咧我雙下巴呢啲位置咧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就 book 咗 HIFU 嘅 facial 嘅。咁樣另外咧就 book 咗個咧符合媽咪年紀嘅 facial， 就俾佢一齊做。咁其實佢哋有3間分店嘅，就係去尖沙咀啦、中環同埋西營盤。咁我就係去過2間嘅啫，咁就係有去過尖沙咀同中環，咁就係非常之舒服，同埋好闊落好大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常去嘅地方就係中環店，因為中環店咧佢有分2層嘅而家，咁就係有16樓啦同埋18樓。哇，佢哋間房真係超級舒服，好大咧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度咧光線好充足，咁變咗咧
自然光上面咧，你可以見到你自己啲皮膚變靚咗啦，同埋咧就係有塊好大嘅鏡，咁就可以咧之後咧就扮靚啊，整理儀容都好舒服，咁就係非常之 OK。咁我而家做 facial 先咯，噔噔，我哋就做完 facial 啦。我咧就做咗 HIFU， 媽咪咧就係按 consultation 嘅意見咧就做咗 super 呢個療程啦。兩個療程咧大約每個咧就1個鐘左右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做下咧天都黑齊啦，但係好舒服。係啦，講翻 HIFU 先，咁咧其實好明顯咧，做完之後咧，我塊面咧已經冇咁鬆泡泡。頭先咧我又拍 before 咧，真係呢啲肉咧係泡，同埋雙下巴呢啲位都改善咗啦，緊緻咗啲，有少少拉提，同埋咧頸紋呢個真係好重要。我咧平時咧其實咧好少可保養頸嘅，因為頸紋咧都係淡咗好多，咁所以係超級推介。而家咧係我冇化底妝嘅效果嚟嘅，咁純粹得眉毛啦，同埋我頭先植咗嘅眼睫毛，咁都係非常之 OK。咁咧扮靚咗 facial 咧，真係可以慳翻你去旅行好多化妝嘅時間。小姐，你個 facial 舒唔舒服？舒服啊！但我都冇化妝喎，而家都冇化妝，好似等於化咗妝。係啦，咁啊，媽咪嗰個都好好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哋嘅治療師咧，真係咧手勢超級好，好細心。我問過佢哋嘅，基本上咧有啲鋪頭咪話啊，每打200發就一個價錢啦，跟住加100發又多一個價錢。咁佢哋就冇分嘅，純粹係按你個膚質啦，按你個面型啦，去翻一齊打幾多次，咁就唔會話有另外嘅打得多就會收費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非常之 OK。同埋最主要係咩？最主要佢哋唔客 sell， 可以單次消費又得，或者你買 package 都得。咁今次我哋就係做非常嘅體驗啦。佢哋首次做嘅話咧，就係有半價嘅優惠。咁大家咧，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 click link 嗰度 book 噶啦。過幾日咧，我哋就會飛福岡噶啦。咁咧就會住2間酒店。咁到時咧就再同大家咧開箱我哋喺福岡住嘅酒店。Go go！ 拍完咧之後幾日咧，我哋就嚟到福岡啦。咁咧其實我哋今朝早咧就係搭 CX 啦，咁就航班編號係 CX588。咁佢個時間咧都非常之好，咁就係11:05嘅班機嚟嘅，咁咧就唔需要好早起身去到機場，咁我哋都係7點半啦，喺屋企就搭 Uber 出發，咁就係好快去到機場。留意翻咧，今日係重陽節，咁所以機場係超級多人，咁大家咧如果係紅日去旅行嘅話咧，就要預留時間 check in 啊、過關啊各樣嘢。咁我同媽咪咧就冇入 lunch 嘅，咁就去咗 Intervals 嗰度食少少嘢，因為匯豐咧 Every Mile 嗰張卡咧都係可以有免費嘅餐嘅，咁但係咧因為我係有卡啦，媽咪冇卡，咁所以變咗咧我咧就係有一份免費嘅早餐，跟住另外咧我就再嗌咗阿拉卡俾媽咪食，咁就係嗌咗杯咖啡啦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同埋咧間餐廳咧之前去咧我哋係唔需要排隊嘅，但係我哋8點幾入去咧都 OK， 但係反而我哋食完出到嚟可能大約9點鐘左右咧，咁就係超級多人，咁所以就大家如果係想去 Intervals 嘅話咧，就要預鬆少少時間啦。咁但係我覺得 overall 嚟講咧，佢早餐咧係非常之豐富，因為之前咧我哋成日搭早機去，跟住再去 Intervals 啦，佢淨係得幾塊麵包嘅小食，咁但係今次咧就係一個好豐富嘅 full breakfast 嚟嘅，咁就係好舒服。咁福岡嘅機場咧，佢就比較細啲近市區，所以我個人咧係幾中意同埋覺得係幾方便嘅。因為之前咧嚟福岡咧就係同師兄去搭地鐵去到天神啦，咁但係今次咧就係唔麻煩啦，直接搭的士，價錢咧就係2590 yen，咁都 OK 嘅。雖然咧佢路程就比較短啲啦，但係因為我哋咧拎住2個大篋，再加1個細篋，咁就唔想有大樓梯啊或者逼巴士，咁所以就係搭的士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咁我哋今次住呢間酒店咧就叫 The Royal Park Canvas Hotel， 咁佢就係位於中洲嘅，咁就係一間比較新少少嘅酒店啦。咁就同大家嚟個快嘅 room tour。咁今次咧同媽咪嚟福岡6日5夜啦，咁就會入住2間酒店嘅。咁第一間酒店咧就係位於福岡中洲 The Royal Park Canvas Hotel， 咁就係新落成嘅酒店嚟嘅。咁我今次咧就喺 Agoda book 咗咧河畔高級房，咁就係 request 咗2張床嘅，咁就同媽咪1人1張啦。間房咧就大約係280尺左右。咁我哋一入門關咧就會有衣架呢個位置啦。咁佢係一個開放式嘅衣櫃嚟嘅，跟住拖喺呢度咧都會有唔同嘅款式。咁佢其實呢間房咧係 for 你3個人去住嘅，咁我哋就2個人。咁就上面嗰個膠拖咧就係 for 你去大浴場着喺酒店區內使用嘅，而布嘅拖鞋咧就會係喺房入面用啦。咁玄關隔離咧就有廁所嘅位，其實咧佢廁所咧比我想象中大好多，因為有少少似咧我哋喺溫泉酒店咧上次住天遊嗰間酒店嘅廁所。咁呢個 area 就係淋浴間啦。咁就係一個好普通嘅花灑嘅啫，咁佢就冇得浸浴嘅，因為呢間酒店係有大浴場，咁就位於3樓。跟住廁所啦，都係我好中意嘅日式嘅胎台啦，可以洗 pat pat 嘅廁所，咁係非常之 OK 同埋舒服。咁咧 reception 頭先都有同我哋講過咧，如果我哋想攞茶包啊或者係洗面啊各樣嘢，就可以係喺大堂嗰度拎啦。咁但係佢都好好咧，牙刷啊、
同埋毛巾呢啲咧都已經係喺酒店房入面㗎啦，咁就你唔需要再自己拎。到我最在意嘅嘢啦，每一間酒店就係噔噔噔風筒，我哋即管睇下佢呢個新酒店嘅係 offer 咩風筒。係我冇見過嘅日式牌子喎，叫 Sanonia 係啦，但係佢係磨砂質地啦，好唔好吹咧我就唔係好知，但係佢都有唔同嘅毛，咁就係可以有cool 啦、settle 啦，或者係最勁嘅熱風，咁就係試過之後先再同大家 review 啦。但係咧佢個風筒咧係真係幾新淨。咁雖然間房咧就係話有280尺咧，但係我覺得佢空間上咧就感覺比較細少少嘅，可能係佢啲設計上就比較我覺得冇咁舒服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有個台啦，跟住就係下面就係有茶杯啦，有玻璃杯啦，同埋有茶杯，跟住仲有熱水壺啊各樣嘢。同埋佢得意在個位咧就係呢度咧係有夾萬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比較大懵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樣成日唔記得嘢嘅話咧，咁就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擺嘢喺夾萬啦，因為日本嘅酒店 overall 都安全嘅。咁當然啦，貴重嘅現金啊各樣嘢就更新就最好啦。咁梳化同床嘅話就交俾你介紹一下咯。好啊！我第一次咧去日本住嘅酒店咧，第一次有呢張梳化啦。咁大張？係啦，好大張，同埋可以瞓一個人咯，同埋都舒服嘅床。咁張床咧係黐埋嘅，可以今晚咧瞓下可以攬住個女啦，可以望到日出同埋日落啦。你確定你會好早起身睇日出？我諗會嘅，5點幾會起身望下。好。床嘅話咧就係喺呢個位啦，但係佢就床咧就好似我哋住 Hotel Clade 咁樣咧，係本身係望富士山嘅嘛，佢呢度咧就係望博多運河城嘅河景啦。哇，冬天咧真係好快入夜，咁所以有少少反光。但係頭先咧我哋入嚟嗰下咧個日落咧係幾唔錯嘅。咁呢間酒店係新酒店啦，所以佢都係 Smart TV 嘅，咁就係有最基本嘅 YouTube 啦、Netflix。呢個係我哋上次同爸爸去旅行嘅片，大家可以去再睇下啦。另外咧值得一讚咧係咧佢啲插頭位好充足啦，除咗呢個位有插頭之外咧，床邊都有插頭，同埋咧有師兄最中意嘅 Marshall， 咁就係有 speaker， 咁咧連接方法咧都應該好簡單，用藍牙咁樣連接就可以噶啦。咁今次咧就喺 Agoda 度 book， 咁就係2900幾蚊2晚，咁就除翻開1400蚊1晚啦。價位咧就比起其他福岡嘅酒店咧就比較偏貴少少嘅，平日嚟講，咁所以就住過先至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 CP 值係幾多。咁但係呢間房咧最大嘅缺點咧就係佢太暗。即係對於可能老人家，又或者係對於我嚟講咧，都比較偏暗少少。而家呢個燈光咧已經係較到最光㗎啦。咁其實成間房咧就唔係話好多燈，即係天花板得2盞細啦，跟住床頭燈啦，同埋就係呢啲咁嘅特色燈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話中意好光猛嘅酒店嘅話咧，呢間咧就未必啱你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情侶好浪漫咁樣住嘅話咧，呢間咧就非常之 perfect。咁我覺得間房咧最好嘅位咧就係佢個景啦。呢間酒店咧係有唔同價位嘅房。咁我哋就冇 book 最平嗰個啦，我哋就係 book 咗咧湖畔景。咁湖畔景咧佢就真係好靚，係喺博多運河城嘅對面。咁所以變咗你夜晚睇嘅話咧就會五光十色，咁就有少少似大阪啲心齋橋嗰樣嘢。因為我哋上次咧嚟福岡咧係冇去過博多運河城嘅，咁所以喺呢一個 trip 咧就可以同媽咪去行下。好，咁我哋入住咗2晚咧就 check out 咗啦。咁首先講翻間酒店先，間酒店咧一開頭咧我咪話個價位比較高啲嘅，平日咧就圍起1500蚊左右1晚啦。咁但係覺得咧住落嚟嗰個感覺咧，呢1500蚊係好值得俾。間酒店嘅 location 咧係超級方便嘅。首先咧，佢附近有好多巴士站啦。咁你如果你話想搭巴士去天神、去博多，又或者咧係去遠少少咧，都非常之方便。其次咧就係佢好緊地下鐵，咁所以咧喺地下鐵咧出咧行4分鐘就可以到酒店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落雨啊，好似今日稍為陰天嘅話咧，都係要帶定遮就會好啲，因為喺地鐵沿路行過嚟嘅話咧，都係有機會揼雨嘅。咁成間酒店咧個設計咧，我都係幾滿意嘅。佢係圍繞住係森林系為主啦，咁就係有好多木啊，好多綠色植物去包圍住，咁係非常之 OK。其次咧，其實佢3樓嗰度咧係有大浴場嘅，咁因為我唔係好舒服啊，所以我就冇去浸。咁就媽咪連續2晚浸咧，都係覺得幾 OK 嘅。咁佢除咗係有浸浴之外咧，佢仲有個好細細嘅 lounge。咁啊 lounge 入面咧就會有啲免費嘅咖啡啦，免費嘅雪條。咁咧當然就量力而為啦，唔好太貪心啦。咁我哋都係1人1次嘅啫。咁喺3樓咧，因為我哋第1晚嚟嗰陣時咧係幾號天，咁佢
佢出面仲有個 rooftop bar， 你喺個 lounge 嗰度可以攞住杯咖啡出去飲，咁都幾舒服嘅。咁留意翻咧，佢 lounge 同埋大浴場個開放時間嘅話咧，都係會有少少唔同，因為酒店就係11點 check out 啦，咁但係佢 lounge 咧同埋嗰個大浴場咧就係朝早10點完，咁所以如果你係想 check out 之前去浸一浸嘅話咧，咁就要早少少起身啦。講翻間房先，間房咧其實係幾唔錯嘅，因為佢係新酒店啦，所以入面啲設施啊設備咧都係好新嘅，風筒啊、Marshall 啊，又或者係啲電掣咧，我都係非常之滿意。其次咧，因為我哋 book 咧係 book 河畔高級房啦，咁間房咧就係28平方尺，咁所以咧係空間比較大啲啲，同埋佢雖然我覺得個擺位有少少奇怪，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充足嘅空間咧，開到2個大篋，再加1個細篋去執篋嘅，咁係幾唔錯啦。同埋張梳化係超舒服，因為我哋個房型咧其實佢係預先咧係放3個人入住嘅，咁就係2個人分床，跟住1個人瞓梳化。咁但係因為我同媽咪係2個人啦，咁所以張梳化咧係基本上係超舒服 hea 嘅位。咁整體嚟講咧，連續2晚咧入住 The Royal Park Campus Hotel 嘅感覺都唔錯啦。雖然咧佢個價位係高少少，咁人均咧就750蚊1晚。咁但係因為咧我太遲 book 酒店，我係出發之前2個禮拜咧先至喺 Agoda 嗰度 book 嘅。咁因為官網貴啲啦 ，Agoda 平啲，所以我就揀 Agoda 度 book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入住呢間酒店嘅話咧，就記得早少少 book。咁留意翻咧，因為咧我哋過嚟旅行咧係撞正香港嘅紅日啦，再加日本嘅紅日，咁所以咧酒店個價位咧都係貴少少嘅。咁我哋今次就係頭2晚就入住呢間酒店啦，陣間咧就會轉酒店，轉去邊一間咧就轉去我哋中意嘅三井花園酒店。好，咁第2間入住咧就係福岡奇緣三井花園酒店。話說咧，三井酒店嘅旗下咧，我哋都住過唔少。咁今次住呢一間咧就係比較 traditional 啲嘅。咁佢係一間好簡單嘅房型。咁但係佢個 location 咧就非常之 OK，就係咧係距離地下鐵咧行2分鐘左右。咁咧我哋今次 book 咧就係貴少少啦，佢係5700幾蚊啦，就住3晚嘅。因為今日係禮拜5啦，加埋禮拜6日咧都係日本嘅假期，咁所以咧就會比較貴啲啲。咁都係喺 Agoda度 book 咧就 book 咗5700幾蚊，咁就住3晚，平均咧就係1900蚊左右1晚，咁就係 book 普通房，但係就係2床。咁一入到嚟房咧，隔離呢個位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咁雖然我哋係 book 普通房啦，但係都有200幾尺，個廁所嘅空間咧都唔係話好細，咁就係有個正常嘅浴缸，咁我今晚可以浸下浴。跟住之後就有全身鏡啦，咁留意翻咧牙膏、牙刷呢啲咧，或者係其他嗰啲洗面啊各樣嘢咧，就全部都係要大堂拎嘅。咁我哋今晚翻嚟嗰陣時先至拎啦。咁同媽咪住酒店咧，我都係通常 book 2床房嘅，咁就1人1張床啦，咁非常之舒服。咁就係咧呢度三井花園咧都係有睡衣嘅。今朝早嗰間酒店咧個睡衣都好舒服，三井呢個都係好簡潔嘅睡衣啦，質地都唔錯。咁就大家咧可以着住呢啲睡衣咧，就喺酒店度去大浴場又着住又得，或者係落去使用佢哋嘅公共範圍設施都可以嘅。好，咁2張床咧，其實咧佢都比較大啲啲啦。咁啊每一張咧真係4尺床，咁就幾舒服啦。同埋咧呢一款咧，我覺得會比喺 Campus Hotel 好處，因為咧 Campus 嗰個 hotel 嗰個2張床咧，佢係有1級咁樣咧，跟住將2張床褥咧拍埋一齊，咁其實瞓下咧就會移位。咁但係呢度咧係好 official， 2張床都係倒地嘅，咁所以就應該點瞓都唔會移位。其次咧，佢兩邊咧床呢度咧都會有得可以較唔同嘅燈啦，同埋就係有插蘇位，咁就插蘇位唔算好多。呢度係一個雙腳插，再加一個 USB-A 嘅插電位，咁都夠用嘅。因為間酒店咧就唔係話好新嘅酒店咧，咁所以佢呢個電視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電視，就冇 YouTube 啊，冇 Netflix 啊，亦都唔係 Smart TV，咁就係得好簡單嘅電視。咁我哋就未必睇㗎啦。咁跟住咧，佢電視櫃下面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多空間咧，俾你嚟去拍啲篋嘅。我哋而家就因為啱啱 check in 啦，所以就未開啲篋，但係都應該夠空間咧，就可以 L 型咁樣咧打開3個篋咁樣執篋，同埋佢呢度都有個架俾你我嚟晾行李嘅。呢度係啦，就晾個細嘅行李就應該係幾 perfect 嘅。當然啦，日本酒店嘅話咧，都一定係會有空氣清新機嘅啦。咁大家用嗰陣時咧，就記得加水落去之後先至 turn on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咧有一次咧，我同媽咪咧開咗嗰個空氣清新機，但係發現咧點解開唔到嘅咧？因為原來我哋冇加水，咁就記得加水啦。之後隔離就有一個好 proper 嘅衣櫃，因為呢間就比較傳統少少嘅花園酒店啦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唔少嘅衣架，我都覺得係足夠嘅。但係最令我 surprise 嘅咧係咧，佢呢度竟然有燙衫板同埋有燙斗喎，有燙衫板同燙斗，咁所以係唔需要去借，又可以自己燙衫。咁但係去旅行嘅話，我就懶得就懶啦。跟住衣櫃隔離咧就係一個茶水間啦，咁上面咧都已經有啲杯啊，有玻璃杯啦，有茶杯啦，同埋有熱水壺，同埋佢又送咗2支水。咁呢度咧咖啡
同埋茶包咧就係已經喺酒店度攞咗俾你㗎啦，咁你就大堂就冇得自己再拎嘅。咁下面呢個櫃咧就係一個雪櫃嚟嘅，都係好普通嘅日式酒店雪櫃啦，唔係話好大，咁都係空空如也。日本酒店通常都唔會有 mini bar 㗎啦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喺全家同埋喺七仔度買定宵夜。雖然咧我哋今次 book 係 book 普通房型啦，咁但係佢呢度咧都有張細細嘅 sofa， 就冇今朝早間酒店咁豪華。咁窗咧望開個景咧都係尚算開揚，因為佢今次咧就俾咗12樓俾我哋。呢間酒店咧最高咧係13樓，但係13樓咧就係大眾浴場喎，所以都算係俾最高嗰個樓層我哋㗎啦。咁今晚住呢間酒店咧都有大眾浴場嘅，咁所以媽咪咧都會去浸。咁大眾浴場咧就位於13樓啦，咁佢個開放時間咧都係唔係24/7嘅，咁佢都係今晚咧就會至到凌晨1點，跟住聽朝早會再開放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想去大眾浴場嘅話咧，就記得攞白色嘅卡。如果你係女士嘅話，男士嘅話咧就係會另外一張深色嘅卡嘅，咁就係拍卡入去，記得帶毛巾，咁就可以享受浸浴嘅樂趣。我哋喺呢間福岡奇緣三井花園酒店就 total 住咗3晚，咁3晚嘅入住體驗咧都係幾唔錯嘅。首先講翻酒店嘅 location， 酒店嘅 location 咧就喺折田神社站啦。咁你一出4號或者5號出口咧，行1分鐘就到㗎啦。留意翻4號同5號出口咧，係一個係有 lift， 一個有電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入住呢間酒店嘅話咧，就唔需要擔心話你要搬行李啦。其次咧就係佢附近都有唔少巴士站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係想搭巴士去天神又或者去第二啲地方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間酒店咧，除咗好近折田神社站之外咧，其實咧佢距離博多站咧大約係行10至15分鐘路程啦。咁我哋尋日咧就去太宰府，咁所以就係去太宰府，我哋就係選擇咗去搭巴士去嘅，咁就直接行去博多站嗰度搭。因為今次咧個酒店房價就比較貴啲啲啦，因為撞啱日本係5、6日同埋禮拜一，咁禮拜一今日咧都係佢哋嘅公眾假期，所以個房價就貴啲。我哋 book 咧就喺 Agoda 度 book 嘅，5700幾蚊就係3晚，咁除翻開就1900蚊1晚啦。咁你問我嘅話咧，1900蚊住一晚咧係有啲貴嘅，咁但係佢平日個價位咧就係大約係1200、1300蚊左右，咁人均就係600、700蚊，咁就係呢個價錢嘅話咧就係其實非常之 OK 嘅。間房咧我哋就係 book 最普通嘅2床房啦，咁其實咧都比較闊落啲，因為三井花園酒店咧佢基本上啲酒店房咧都比較係闊落啲，我哋就係呢間房咧就係260幾尺，咁就係可以開到4個篋，我哋係有2個大篋啦，再加2個細嘅 hand carry， 咁我啱啱朝早執篋嗰陣時咧就全部攤晒喺度咁樣執，因為上次嗰間酒店房咧就係大呢間少少，但係佢因為佢個設計上啊同埋佢啲 setting 就係冇咁四正正，冇咁闊落，咁所以嗰間咧就開到3個篋，呢個咧就開到4個篋，好 perfect。本來設施咧都係正常常，咁就係有自助洗衣機啦，同埋就有大浴場咁。同埋都會有 vending machine 嘅，咁就係咧位於係13樓，咁佢 vending machine 就唔算話好多選擇啦，因為過一條馬路咧就已經係有 7-Eleven， 圍繞住得係零食啊同埋飲品為主。咁大浴場嘅話咧，今次我係有浸到1眼嘅，咁佢大浴場咧比我想象中係官網睇咧係冇咁 fancy 嘅，因為官網睇佢就好似好大啦，同埋好似好靚咁樣啦，咁佢吹頭個位咧係得6至7格左右，咁就冇佢官網咁大嘅，咁所以變咗咧人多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大家要排隊吹頭。但係浸浴咧係幾舒服嘅，因為佢浸浴就有分2個池啦，一個就係室內池，一個就係室外池。因為我哋而家嚟嘅時候咧，天氣咧就唔算話好凍，亦都唔算話好熱，咁係圍繞住係16、17度，咁啊有少少風啦吹埋嚟，再加咧個身咧浸浴嗰陣時咧就暖粒粒，係幾唔錯。咁今次福岡之旅就住咗2間酒店啦，2間酒店咧都幾推介嘅。首先到 Royal Park Campus Hotel 呢間酒店咧，我一定係推介俾咧後生啲嘅觀眾或者後生啲嘅朋友情侶一齊入住，因為佢都幾浪漫個氛圍，跟住房入面又有 Marshall 啊，又有 Smart TV 啊，同埋佢燈光就比較暗啲，咁所以如果你係會帶父母去住嘅話咧，嗰間酒店媽咪會覺得好靚嘅，好舒服，但係佢話淨係得一個缺點就係間房太暗啦。反而咧三井花園酒店咧就係推介俾大朋友，又或者嚟緊咧會帶父母去旅行嘅朋友去住啦，因為間房咧係非常之光猛，同埋佢就係四正正，佢冇乜設計感噶啦，但係就係所有嘢都一應俱全，咁就係幾 OK 幾舒服，同埋咧佢係好有安全感嘅酒店嚟嘅，因為佢個酒店咧係位於大街，咁所以就係就算你夜晚翻嚟或者係你會同父母一齊嚟旅行，但係你有陣時可能飲酒飲到夜啲啊，或者你 shopping 去得夜啲嘅話咧都冇問題嘅，咁就可以送咗佢翻酒店，跟住之後自己再去 shop。好，咁今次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想睇我喺福岡之旅嘅美食推介、行程推介，同埋想睇我買咗啲咩嘅
嘅話咧，就記得睇我哋嚟緊出嘅片啊！好，咁中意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仲要記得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